係啊。過。OK。即係手指要放鬆，手臂要用力，即係有啲似打 football 嗰種啊。唔係，你先你個波嗱，因為我執住我，你想應該用手嗱，你應該用手手指去借力，手腕推出去，彈啊！試下咯。哇！好勁啊！好嘅，好嘅，打咗幾啦？係啊。我唔使，你玩先。短就拍你可以打我呢啲。哦，唔係㗎，唔緊要㗎，影咗樣先，10個有10個都叫你除衫啊！又好出6幾嗰啲，鼻都冇鼻啊！真係鼻都冇鼻啊！真係咁啱，啊好危險喎！你係少少幾球咯？話咩？少少危險㗎。唔緊要，錄多少少。我以前打女子排球啊。女子排球。嗰時9個人係喎，誒。你哋玩先啦。咩啊？先開波啊！喂啊！我都冇睇，就係唔得嘅，平衡唔到啊！可唔可以彈幾下有，yes， OK，有邊個過嚟啊？可以彈幾下？得嘅。用力贏喎！大王！哇！翻呢度。有時打波啊！正常嘅啦。咩都哇！好似一個人㗎。哇！喂，你俾我做咩啊？哇！係打。邊有？點避嘅？點避開嘅？揾事咯，避開。
哇靚啊呢個！打過啦，洗教啊，洗教啊，即係呢度。其實你要伸隻嘅分近，即係你當你當洗衫板。OK， 可以，好。攞隻腳。洗衫板我唔使學，我已經係洗衫板嚟㗎啦。你係咪記得啦？係。即刻抵面佢。好喎。哇！哇！你繼續射，我哋先見到佢畫啊！骨折！哇！哇！呢個真係好想掂腳打曬。咁你第一身添。呢個打落去。喂，第一身感覺。呢個同我隻手嚟㗎，我真係可以試下第一身喎。彈地已經冇彈咗啦嘛。哇！食晒，食晒啊！哇！真係第二隻手啊！佢冇。哇！我見到你嘔你出嚟，心口控頂，第二個 game 嚟喎。俾多啲 Allen 啦，差人啊！哦，佢俾佢接翻啦。係啊，唔係傳俾佢㗎，係冚落去。單手咧，高階玩法。哇！哇！好嘢！哇！頭先我見到支嘢喺嗰度啊，但係而家突然間飛咗佢喺度，變魔術咁啊！大佬。
guys, okay? Happy birthday to you. Let's see you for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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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!